好，咁我哋去 officially 啦。咁呢個咧係美國我哋嘅 NGH 催眠學會嘅。咁我跟翻足佢嗰個自我催眠咁樣一路咁樣去教。OK。咁呢個係自我催眠嘅1，每一日每一方面都會越嚟越好，都會越嚟越好。咁最基本咧，佢 officially 嘅講法咧就係10次。幾時講咧？臨瞓之前。其實我就慣咗咧，係直頭唔止講10次，我講到我自己瞓着為止嘅。佢嘅英文係 Every day in every way I will get better in the better。唔係我講嘅，係大約110幾年前有一個我唔記得德國定法國啦，佢個名咧中文譯過嚟叫庫爾茨去創造嘅，被譽為我哋催眠裏邊嘅金句。每一日每方面都會越嚟越好，但係潛意識咧係唔識聽文字嘅。OK， 所以你下邊會見到就係請你見到你自己真係變到越嚟越好嗰個模樣，一路講一路見。咁你可能第一晚建構會冇咁叻，但係你慢慢做嘅時候，你一見就見到佢，你甚至乎會開始日頭你都會見到佢㗎。